墮胎，墮胎，中文即係話我想出嚟啊！歡迎收睇《藍秀朗之都市鬼話》，今次會講日本一個反竊聽專家佢喺工作上遇到嘅恐怖靈異經歷，仲要唔止一單咁多，會講兩單嘅。大家聽鬼故之前請先訂閱呢個頻道同埋點讚分享。呢個專家佢個名叫做澀谷泰治，我哋以下簡稱泰叔。泰叔有一次同助手就去京都出差，點解呢？因為京都有一個後生女仔委託佢哋去幫手，懷疑自己嘅間屋咧裏邊有被裝咗竊聽器。咁點解會咁樣啊？去到試了解下啦。泰叔同埋助手就去到京都度，佢哋有汽車嘅，揸車去到問呢個妙齡女郎發生咗咩事啦。呢個後生女仔就話啦，其實咧佢搬嚟呢間屋度咧，只係一個禮拜嘅啫。呢間屋係咩屋啊？就唔係普通嘅屋，咁佢個名係叫長屋。其實係日本一啲住宅文化嚟嘅，始於江戶時代，你可以話叫做一啲連棟式嘅木搭嘅房屋，比較舊式嘅。咁個女仔住呢度當然就為咗個租金比較平同埋地方比較寬敞啦。顧名思義就係長形嘅一間屋嚟嘅。泰叔同埋助手就問呢個後生女仔：點解你會懷疑自己間屋俾人裝咗竊聽呢？小姐就話啦，因為搬咗嚟呢個禮拜咁短啫，但係屋企啲嘢好似俾人喐過，明明自己鎖咗門嘅喎，點解梳妝台上面啲唇膏化妝水有啲跌咗落地下，有啲俾人移動過，咁佢就懷疑啦，會唔會我住呢度有啲跟蹤狂入咗屋，咁喐過我啲嘢，咁我好擔心噶嘛？點解會趁你入到屋啊？因為如果佢裝咗偷聽器，知道我幾時離開咗呢間屋去翻工，咁咪趁呢個期間入嚟喐過啲嘢，匿埋喺床下底度，我咪好危險。咁泰叔同埋助手都明白呢個小姐嘅憂慮，咁話冇問題，咁我哋循例用啲儀器幫你 check 間屋有冇事先啦。表面上係一個普通嘅反竊聽工作，點知估唔到後期變咗好大件事，係泰叔入行以來嘅一個最難忘嘅恐怖經歷。咁聽落去之前咧，大家可能有啲印象，以為咪住藍生呢個鬼故點解我好似喺電視度聽過嘅？如果大家平時有睇開ViuTV 嘅，總有一飯喺咗緊呢個人氣靈異節目裏邊，主持係鬼王潘紹聰。咁其實我係上過呢個節目做嘉賓，講過呢一個嘅靈異個案。不過因為人哋嘅 airtime 嚟噶嘛，咁上次喺嗰個節目度講咧，相對一個少少濃縮版講翻頭先呢一個工作啦。去到嘅時候咁循例攞啲儀器出嚟 check 一 check 呢間屋有冇咩嘅偷聽器偷拍鏡頭等等。初步嚟計，泰叔又唔見到有任何嘅異常喎。咁就同呢個小姐講啦，小姐不如咁啦，就咁睇就冇問題。不過穩陣起見咧，我哋就不如裝部 cam 喺度影住你間長屋。咁你既然長屋咁長，拉開啲趟門，咁我哋睇透個空間，睇下呢拍攝呢2個小時會唔會有任何嘅異常？咁呢個小姐當然話好啊，用翻你哋慣常嘅做法啦。咁泰叔同埋佢嘅助手咧就set 三腳架，然後就有部 cam 插電掣等等。咁頭先都講到呢個拍攝過程會涉及差唔多2小時，喂點過啊？坐到數手指啊！呢一個妙齡女郎就話不如咁啊，我帶大家去食飯，畢竟我住喺京都呢度1個禮拜，都熟悉邊度有啲好食嘅料理店。好啦，一行人3個啫，就去嗰間料理店度，一路食飯，咁就個過程裏邊都傾下到底個小姐點解嚟呢度然後佢嚟呢度工作等等。等完呢2個鐘頭食完飯傾完偈翻去啦，泰叔翻到去叫助手睇翻個 video 有冇咩嘅異常啦。助手就用 fast forward 就快速睇，咁睇下乜嘢嘅唔尋常之處。但係發覺點解呢度咁奇怪嘅？停一停，翻轉頭用正常速度再播。一處地方 mark 低個時間先，咁再 fast forward。泰叔助手同佢講，我發現有2處時間都有啲怪異喎。點怪異助手？泰叔呢個時間我 mark 咗啦，同埋後期呢一個時間咧，發覺咧佢個房間喺個睡床呢邊度有個光球飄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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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飄到嗰邊個房間，噗消失咗。之後去另一個時間軸嘅時候，又見到個光球飄啊飄啊飄啊噗噗咁樣喎。可能大家聽到呢一度都以為會唔會純粹啲相機嗰啲咁樣有啲微塵微粒拍到呢啲科學解釋到嘅現象呢部分你可以咁懷疑。
但係之後發展嘅嘢你就冇辦法去否定裏邊係有靈體啦。跟住阿太叔就話，既然啲光球飄到嗰度卜唔見咗，咁我哋唔即係嗰刻未諗到咩002嘢啦。太叔就話會唔會有啲咩儀器咩干擾咧？嗱，我哋做呢啲反竊聽都係睇翻有咩電波啊、咩紅外線啊呢啲咁樣唔尋常嘅一啲聲音或者光線出現而懷疑放咗啲偷拍或者係竊聽器材啊嘛。哇！咁既然咁的話，睇下嗰間房個榻米地板有咩古怪嘅，出下間房先。咁我逐幅牆睇下啦，因為其實咧。有時你估佢唔到裝竊聽器嘅位置嘅，喺冷氣機嗰個電源位咧，其實係最易裝竊聽器。點解咧？一陣再講啊，講埋個鬼故先啊嘛。跟住周圍去揾，就發覺咦，牆壁啊、天花板都冇問題。喂，咁去到邊度啊？就要睇地板咯喎。咁地板嘅時候，太叔就發覺咦，點解呢一處地板怪怪地？移開啲榻米，發覺喂，阿小姐啊，你有冇留意移開榻米下邊仲有道門揭得開嘅？小姐話嚇，我唔知喎。嗱。唔好怪佢唔知，因為佢搬入嚟1個禮拜，同埋嗰間長屋都真係比較長，佢用唔晒所有嘅空間。咁啊，太叔就話咁我開啦，行開，驚多塵。咁啊，移開當然真係啲塵啊、啲異味咁攻上嚟啦。係咩嚟嘅咧？佢話下邊一個大嘅收納空間，竟然裡面就有張好舊嘅毛氈包住啲嘢。行開，我係太叔啊嘛，我主持呢件事，等我嚟。咁慢慢同人移開嚟，助手幫手，移上嚟。就好啦，揞住個鼻先啦，開咗嗰張舊毛氈，睇下乜嘢嚟，就發覺係一個日文叫做佛壇嘅東西。嗱，可能我哋中文可以叫做神壇，又或者有一個叫法叫神龕，咁咩都好啦，我叫佛壇啦。日本人佢屋企度有啲人會擺佛壇，咁個佛壇裏邊會擺咗你嗰家人所信奉嘅神明嘅神像啊，或者你家族嘅一啲神主牌，咁有個佛壇已經係好唔尋常嘅喎，咁但係嚟到嘅時候，太叔就嗱，你哋千祈唔好打開個佛壇佢，我都唔知乜嘢嚟嘅。阿助手嗱，尤其是你阿小姐客喺側邊度已經係望住唔敢亂嚟噶啦。我去嘅車上邊攞咗個數碼相機翻嚟先，等打開我影低相做記錄，我哋先至睇下係咩一回事。助手得，太叔一切聽你所講 ，OK 啦。咁啊，太叔出去就去佢嘅汽車度開車尾箱，就攞個數碼相機就翻嚟，都未翻到入屋，聽到呢一個小姐嘅尖叫聲，哇咁樣，哇太叔好驚啦，超級快衝翻入間屋裏邊睇下發生乜嘢事啦。嗰刻咧，佢見到就真係呆一呆啊！個助手竟然就面色蒼白啦，成個人好似失魂落魄咁。佢仲要企唔穩都算，發覺佢條褲咧係濕咗，喂唔係打瀉碎嘅，竟然係嚇到失禁。咁咩事啊？小姐就揞住個嘴，嚇到花容失色，助手就失禁。太叔望一望，竟然個佛壇道門係打開咗。嗰刻太叔即刻譴責個助手，叫住唔好打開，你做乜嘢事啊？同埋都未明白點解佢會失禁啊！嗰刻太叔感覺到嘅氣息，佢話大概就個佛壇道門開咗咧，一股冷風咁慢慢飄出嚟。唔知乜嗰刻太叔可能做人都做咗咁多年啦，福至心靈覺得黑埋眼啊，唔望得嘅有啲嘢，佢咁樣諗喎。大家唔好望啊！太叔即刻黑埋對眼，佢話感覺到咧嗰個佛壇飄咗好多隻白色嘅手出嚟。嗱，黑埋眼點會望到啊？係佢感覺，明明黑埋眼都感覺到飄好多隻手，飄完啦，太叔漸白眼望，哇，點解一回事啊？助手咩事啊？咩事咁樣？望翻佛壇先，佛壇打開咗，有啲咩嘢？跌咗一堆神主牌出嚟，係一堆，哇，起碼有10個。問下助手，點解你會咁啊？點解嚇到失禁㗎？你會？助手就話：我唔係想打開，其實係咁嘅。阿太叔啊，你出咗去啦，去攞數碼相機。跟住我望咗佛壇，我都唔敢亂嚟。但係唔知點解咧，我心裏邊好似有句説話咁㗎，就話打開佢啦。你係咪好想打開啊？打開佢睇下啦。我唔知點解嗰刻就好有衝動，係喎，我想打開喎。個佛壇有咩嘢啊？我想打開喎，但係我都嘗試控制住自己唔去打開，但係咧，我身體不由自主啊！我唔知點解，我行埋去，對手不由自主控制唔到，我就打開個佛壇。佛壇裏邊就飄出咗個老伯，佢飄出嚟嘅時候講咗句日文，爹太，中文即係話我想出嚟啊，我想出嚟啊！一出嚟嘅時候，嗰個老伯個靈體飄過，穿過助手嘅身體。助手話喺嗰刻咧，我全身發冷，跟住忍唔住就失禁，就係咁樣。
咁啊，小姐側邊睇到成個過程咧，嚇到花容失色，大叫就係咁嘅一瞬間，小姐已經驚魂稍定啦，打電話俾朋友，係可唔可以去你屋企度今晚？咁佢有個女性朋友住京都度，就話今晚個女性朋友就開車嚟接佢走。咁啊，太叔就同助手講：助手，我哋今日唔好處理住啦，我車你翻去先，翻去除咗換褲，定一定神先。呢個佛壇嘅事，我哋慢慢再處理。太叔就叫助手上車，佢就開車翻去佢嘅所住嘅地方，載助手翻去屋企，咁就去到屋企門口咯。喂，翻去換褲啦，同埋唔好諗咁多嘢住啦，唞一唞先啦。咁與此同時，其實太叔離開現場咧，嗰位妙齡女郎亦都見到佢嘅女性朋友部車嚟到，佢都上車再走咗。之後太叔起身啦，翌日嚟噶啦，打電話俾佢助手嘅媽媽，諗住問下佢咩環境啦。咁啊打去，伯母啊，我想問翻咧，助手佢而家佢點啊？有冇精神翻啲啊？伯母竟然話：吓，我個仔琴晚冇翻嚟喎。喂，咪住！太叔就奇怪啦，明明開車載助手翻去佢屋企門口，喂，唔通佢唔入屋去咗第二度？咁點算咧？伯母啊，其實我嘗試揾下佢咯，因為我其實就有載佢去到屋企門口嘅。唔緊要啦，大家分散去揾佢啦。結果係過咗2日，點樣揾到佢？唔係揾到佢啊，喺呢個助手自己上阿太叔嘅屋企度，乒乓乒乓，太叔望，吓，你做咩事啊？助手個樣咧，好似2日冇沖涼，2日冇食飯咁，甚至2日冇休息啊！個人好憔悴啦，個身上面污污糟糟咁啦，真係相信佢2日前遇到呢個靈異經歷之後咧，係冇翻到屋企。你點解會咁樣？我咪車到屋企門口度咯。助手話：我翻咗屋企，我而家再出翻嚟。唔係喎，你阿媽話你冇翻到屋企喎。助手個答法就是但啦。總之啊，我瞌埋眼，個夢裏邊咧，個日本老伯嘅靈體就走出嚟，就話想出嚟啊！我完全瞓唔到覺，唔知點算啊！我都係送你翻屋企先啦，咁樣送助手翻屋企，同伯母交代發生咗咩事。伯母就話精神恍惚，就要帶佢去睇醫生。後期呢個助手甚至要睇精神科。咁係咪過咗1-2個月半年之後就無事無干好翻呢？唔係啊，過咗好幾個月嘅時候，咁當日太叔自己繼續佢嘅反竊聽工作啦。打去問阿伯母，伯母話：助手佢點啊？近排點？吓？咁樣？太叔嚇一跳啊！伯母話俾佢知，原來助手咧係需要留院一啲時間。有一晚佢就上咗醫院高嘅樓層，自己咧跳咗落嚟。咁但係幸好保住性命，不過雙腿嚴重骨折。如果好彩的話，都係可能要夾住腳咁去過佢下半生。唔好彩的話咧，可能係要坐喺輪椅上面去過生活啦。一個咁樣嘅悲劇，太叔都唔想嘅。太叔喺工作上嘅靈異經歷其實有幾單嘅，咁篇幅所限，今次講多一單啦。有一次佢開車去到關西嘅知河縣度幫人做反竊聽工作，咁委託佢嘅人係一個單親媽媽。呢個媽媽同埋個女係逃避丈夫而去到知河縣度居住，佢哋住喺一間2層高嘅比較平價嘅房屋。咁點解要離開個丈夫？因為丈夫非常之咁差勁，就向佢呢個太太就施以暴力，咁冇法子啦，就帶住個女去到嗰度住。咁但係住落咗有啲嘅異常喎。太叔去到嗰一家嘅時候，媽媽同個女一齊喺度就交代翻喺呢度住咗唔係好耐嘅時候發生嘅一啲事情啦，同埋異象嘅。媽媽同個女就分別講啦，呢間屋咧裏邊無端端嗰個雪櫃會打開咗，可能大家會諗，喂，會唔會阿女攞嘢食唔記得閂翻門啦？唔係喎，阿媽同個女去買嘢，出咗去之後翻嚟，咦，廚房嗰個雪櫃度門打開咗，唔單止喎，星盤度就注滿咗水喎，點解會咁？甚至喺浴室嗰個浴缸要撳着一個掣去煲水啊嘛，嗰個掣明明閂咗，翻到去又着咗喎。咁最初唔為意係咪咩靈異現象？媽媽純粹擔心係嗰個嘅家暴佢嘅嗰個丈夫跟蹤咗或者追查到佢哋住呢度，而等呢個媽媽同個女唔喺屋企嘅時候，佢闖咗入去，例如可能會唔會裝咗偷聽器啊，知道佢兩母女嘅行蹤咧？咁擔心之際就唯有揾阿太叔幫手。咁太叔一如過往啦，嚟到帶晒啲儀器就去 check 呢間屋有冇咩嘅問題嘅。頭先我都講到少少啦。如果竊聽器
其中一處比較常裝到嘅位置咧係冷氣機，咁有時都會裝喺電燈度，同埋啲拖板。點解咧？竊聽器畢竟係需要電源嘅。如果你話佢用啲電池嘅，總會用完嘅時候噶嘛，可能放一個禮拜已經冇晒電啦。但係如果個竊聽器裝咗喺個冷氣機或者電燈嘅插咗嘅位置，一路長期攞電源，咁長工長有嘅電力，變咗可以一路持續咁去錄音。太叔講過一單case，係佢話有一個夜總會嘅女郎揾佢幫手，竟然喺佢屋企度嘅電視度發現有偷拍鏡頭。原來有個客好大方送部大電視俾呢個女郎，唔好開心啦，要咗部電視啦。原來兩邊嘅speaker 裏邊裝咗偷拍鏡頭，你插咗部電視一路咧睇電視，喺屋企喺度生活啊咁。嗰個你個客人咧送電視機俾你嗰個就一路睇住你屋企嘅狀態，咁可怕都有啊！講翻呢一對母女嘅事情啦，咁太叔用儀器周圍去 check 啦，就發覺都冇異常冇異常，但係點解有啲電波喺好似2樓度傳過嚟嘅咧？就話我想上2樓度睇一睇，冇問題，不上去啵，再 check，太太啊！我似乎呢一間房間裏面高處有啲怪異，係一間房嘅高點，原來嗰個位咧拉開係一個櫃嚟嘅，裏邊竟然咧係有個黑色嘅木盒，佢就攞落嚟啦，佈滿晒塵嘅。太太啊，你唔知呢個咩東西？我唔知啊，點解有嚿咁嘅嘢？唔緊要，我睇睇咩嚟嘅先。唔知點解個女女就好有興趣，即刻上嚟，咩嚟㗎？咩嚟㗎？阿媽拉都拉唔住，咁女咧就開咗個黑色木盒，裏面咧就一個都咁大嘅一個法國洋娃娃。咁佢好靚個，其實都算新淨嘅。咁阿女就好開心，咁相信呢個單身家庭可能個經濟麻麻，媽媽未必買好多嘅玩具俾佢。阿女見到就好開心，哎呀，公仔嚟㗎，公仔嚟㗎，拎上手，竟然個木盒後邊跌咗啲嘢落嚟，係乜嘢？咁細嘅紙人啊！呢啲紙人咧喺日文裏邊叫刑袋，其實嗰個意思就係話，你呢啲紙人係代替你，如果有咩災禍啊等等咧，靠個紙人去幫你擋殺，然後呢啲紙人應該係要放落河度沖走佢，將你自己嘅衰氣咧送走。但係竟然呢個木盒呢個公仔一堆紙人喎，太叔憑佢嘅經驗知道，哇，呢件事真係唔係好對路。其實媽媽都知道唔對路噶啦，佢哋兩個啵由2樓落翻1樓，即係地面嗰層嘅時候，就媽媽就要求太叔啊，麻煩你啦，咪住先，太太，我發覺你間屋就冇俾人竊聽，我準備走，咪住太叔，咪走住，我希望你幫手處理咗呢個洋娃娃。喂，太太，唔係咁啊嘛，我即係確定咗冇俾人竊聽啫喎，其實我唔負責呢啲嘢嘅，呢啲要揾師傅做噶。太叔啊，幫下手，唉，好啦咁都未打電話揾師傅啫，個女就慘叫聲咁樣，咩事啊？女女即刻上去睇下女女咩事啦。呢個小妹妹就話個公仔咩事啊？問翻妹妹啦，妹妹就話呢個公仔咧，除咗可愛咧，好得意嘅，瞓喺度嘅時候咧，佢會瞓覺瞌埋眼嘅，拎上手嗰個公仔，因為嗰個設計嘅關係啦，擘大眼，咁好得意，瞓低瞓低，後尾有一下啦，女女就放低，發覺咧佢隻眼咧會唔會有塵啊？咁女就抹咗啲塵啦，令至呢個公仔兩隻眼都瞌埋咯，咁放低喺度，理論上應該瞌埋眼噶。佢望住個公仔擘大眼望住，哇，咩事啊？所以嗰下慘叫就係咁樣啦。太叔同媽媽上去問下女女件事，女女1五1十講翻咁恐怖嘅異象，太叔就嚟到呢個地步，冇辦法唔幫。好啦，打電話啦，咁打去啲行家度，有間寺廟可以收呢啲嘅有靈體附咗嘅公仔。咁遠啊？愛媛縣4國嗰度唔得喎，呢度關西知河縣喎，就再問，你介紹，我介紹，關西3重縣有間寺廟肯收。好啦，我漏夜開車過去啦咁。太太，咁我盡人事幫埋你呢個忙啦咁。唔該晒你太叔。咁結果太叔就放呢個洋娃娃上佢嘅後排座位，就開車去。開車當晚咧就落雨，越落就越大。但係佢去3重縣嘅途中咧，經過啲路咧，哇，越嚟越暗，越嚟越黑，冇法子咧，照開車咧。但係嗰陣咧，可怕嘅事就發生啦。佢聽到後排座位有啲異常嘅聲音啊，叭，喂，唔係嘛？聽錯咋係嘛？水撥聲係嘛？砰，唔係喎，嗰個木箱度裝住嗰個洋娃娃嘅木箱度啊，砰，唔係啩？停一定部車先，打開後排嘅車門一望，嗰個洋娃娃喺個盒裏邊，簡直係想出嚟咁，砰，砰聲。喂，太叔，
出訊息啊，上有靈體㗎嘛。哇！佢知道哇唔對路喎，好猛啊！佢就有啲不負責任啦，太驚啦，拎起佢，喂唔理啦，抌喺荒山野嶺算啦，走啦。由得個木箱揼住雨，咁就開車走，就當了結呢件事。第二日啦，佢收到呢個太太嘅過數，咁就多謝晒太太咁。但係過唔夠少少時間，太太即刻打電話嚟投訴，太叔你有冇搞錯？喂咩事啊？太太，我咪搞掂晒咯，你過咗數俾我。唔係啊，點解你將個洋娃娃放咗門口度？喂唔係啩？我開車開到成個鐘頭咁遠，冇理由噶。仲有啊，個洋娃娃咧，哇濕滴滴一身泥扮咁嘅，你拎咗去邊度嚟嘅？點會你放咗翻喺個門口度啊？太叔諗下，喂唔對路，哇開車開咁遠，個洋娃娃一係有人運翻去，一係佢自己行翻去。太太，我唔知點形容啊，我唔理啊，太叔，總之你幫我回收翻，去處理咗佢，抌咗佢。但係今日有工作喎，我起碼過一兩日。好啦好啦，太叔都遵守承諾，過咗一兩日，開車去太太嗰邊度嘅支河苑度，想回收翻，幫佢抌翻呢個洋娃娃。雖然過程太叔都好驚啦，去到唔使抌，點解啊？媽媽同個女超級急促嘅狀況搬走咗，洋娃娃亦都唔見咗喎。到底發生咩事啊？太叔就唔清楚啦。總之佢都幾肯定，個洋娃娃係有靈附身嘅。關於反視定有鬼故，大家有冇咩意見？請留言話俾我知。拜拜。